冇嘢話呢個高爾夫球人咧，我要保護佢，我保護佢。Wait！ 啊呢個係。You want to die? I have a sword. Take and slash kill you. I just shift and walk behind you. You are running. I'm shifting. Run faster. You are so slow. Wait! Sorry, Brian. Not me. 唔係，我等陣我 TP 過去先，趁佢我 TP 過去。搞佢有冇 TP 佢啦？我 TP 過佢啊！好啦，佢喺度啊，冇先啊佢有喎。啊！算啦，我哋第一個女仔啊又，成個 server 係第一個女仔啊！邊個嚟㗎呢個？呢個West。我試下點啊？唔好啊！喂，唔好殺佢。咁咩啊？呢個嗱呢個再擊，呢個又擊。再擊。喂！喂！殺錯良民啊你！喂！你殺錯良民啊！村民啊 ！OK。Slowless 嘅 ID 係咩？自己打佢。我想俾個 Slowless 俾佢，唔俾個 speaker。Wait, finding the ID. I forgot the ID. 我哋就俾個 Slowless 佢啦。Finding，揾個 Slowless 俾佢。哦，二係2。Give that sec to 呢個係 Slowless。超逼啊！點解我冇咗你嗰個嘅？冇咗你個名咯。咁快？佢仲喺度喎！好啊！佢度 PVP 喎！殺錯人民啊！搶嘢！佢係咩 ？Give already！ 殺錯人！死咗唔會跌嘢個，唔會跌嘢。咁咩放大㗎？我自己剝嚟㗎。殺咗佢，我叮咗佢一下，然之後唔知佢去咗邊。呢支咩嚟㗎？我幫你殺，喂，殺晒佢！Yes！ 喂，跳落水！哇！呢個佢都係我個碌嘢啊！我有玩。邊個？呢個 free 係咩啊？我哋 Game of Free 係呢個 Spectate Mode。又係魔嚟㗎？唔係喎，佢啱啱打。新 update 㗎 ，LL。佢打我過嚟啊！咁我就卡死佢就喺度。喂，卡死晒全部人！唔好卡死晒全部人。啊係喎，好喎。Set TP at EA at A。set。全部玩家過晒嚟。Then you don't have the Slowless。佢打我咁遠，我咪打翻佢咁遠咯。打佢落地底。好，放過佢哋。仲有個喺下面，其實仲有個喺下面。我殺人佢殺。佢食咗金蘋果死唔去。佢食咗金蘋果死唔去，然之後佢卡咗，佢卡一世嘅啫。算啦，都係上翻嚟啦。TV 佢出嚟啊！我出晒嚟啦咁。一出嚟俾人打死咗。呢個暴走佢哋。我玩衰嗰個二冇人先玩得喎，入去中間。開始。
你算啦。哇係，我哋去中介玩。龍咧，一拳打死佢。我啲 effect 冇晒喎，我係咪做咩㗎？中介龍咯？咁多條？我 TP 唔到佢哋，我有方法 TP 佢㗎，我 set 超自己先。我 TP 佢哋全部我就中介打中介龍。走，你自己走，因為唔係你自己添我只可以 set skill 自己就死嘅。我翻過去，唔係因為中介咧冇得 TP 佢哋㗎，所以咧我就唯一嘅方法就喺中介嗰對門上面再 TP 佢哋落。你 game mode，你 game mode。係唔係 effect 咗？effect 咗回先。就呢個低啲。What the hell？ OK。搞掂晒，全部係打中介龍咯。我哋死啦！我哋有咩啊 set 佢哋喺度暴走去殺佢。你都開一個嘅。佢係喺上面啊！嗌你寫誒唔好殺人啦，唔好殺人啦 ，any 將人殺佢得㗎啦。我有人死咗啦！殺石。我哋有得佢，我哋有得佢。我哋睇佢哋自己暴走。我哋睇佢哋暴走得㗎，其實我哋就咁喺度睇佢哋死得添。我哋睇見唔見到你個人㗎？睇唔到我而家。Indo Dragon 啊！仲有冇人未死啊？死晒啦！死晒佢哋，死晒。黑卡嚟㗎，你咁好似 TV Charles。開 party 啦去。都我揸。Don't don't kill. Don't always kill people. Stop it. Stop. Don't play. 咁啊 Michael 不斷殺。佢哋已經暴走咗，越嚟越多人啦已經。佢哋已經暴走緊啦。我唔使打嘅，其實佢哋已經暴走咗。落貨。喂！攞袋唔係我呢啊！殺 deliver。我諗下仲有咩好玩先我哋。揾個空地俾阿妹起屋啊！空地啊？呢度咯，唔係呢度。遠啲啊！嚟呢度遠啲。I don't have gift 嘅唔得。咩嚟㗎？我 set 咗 spawn point 喺度。我揾一啲好玩好多嘅嘢，一啲個個都會好中意玩嘅嘢。我係一啲你哋會好中意嘅嘢。what 佢死唔去嘅？佢邊個啊？我知啊 ，lock for。咁我殺你。invisible 係咩啊？我諗 invisible， 我諗住隱形玩佢哋喺度。然之後佢哋又唔知我仲有14啊。OK。啊？哦，我知。咩啊？哦，係喎，冇人知我喺度。喂，好混亂啊呢度，咁多窿嘅喂。個空位俾我起屋啦。我帶佢去中介好多空位。喂，唔好啊！哦，空地啊！地，唔係我帶翻去澳好舊 spawn 先我哋。舊 spawn。哦，我隻狗你死啦！我隻狗啊嗨。